一塊 highlight 幫你加減5kg，今日教大家2種整容級 highlight 搽法，結尾仲有高光遮法令紋方法，唔好錯過啊！搽 highlight 照住顴骨搽上去，水光靚係靚，但就幫唔到輪廓啦。如果係肉面，我哋揾出顴骨內推到最高點，向住嘴角斜斜掃出一條光，即刻面型變立體，側面內收。同時咧，我哋加喺個下巴尖尖度，連成一線，感覺咧就更加 V 面顯瘦啦。瘦上面咧就難少少啦，我哋要假笑揾出蘋果肌最高點，向上移一指，畫出水樽蓋咁大嘅圓圈，側面凹位嘅上面都可以掃少少，即刻塊面飽滿好多，冇咁削又冇咁平。唔記得提大家 highlight 記得揀最有勢嘅，好似 KP 咁樣近睇冇閃粉，搽上面唔顯毛孔同埋細紋就啱啦。教大家多一個我嘅秘密用法。搽粉底前掃喺法令紋，上完粉底就即刻減淡鼻側凹陷，仲冇用淺色遮瑕咁講技巧同咁易浮粉，專櫃品質都只係170咋，隱世無閃高質 highlight，大家去櫃台度摸下啦〜